哇！首先我繼續講呢個萬波魚，呢個已經嚟到第二集啦。我而家變咗第二 level 好大隻噶啦，都算個 OK，不過就係 baby BB， 即係變大啦。你啲咩房㗎？你唔識着拖鞋㗎？好似條片都好短嘅，好慘。直接完咗就算呢條片。有冇嘢食啊？有。希望升一級先完呢條片，唔使咁緊張。真係好唔耐煩。有冇 new focus？哎呀，咪老快啲嘢食，我等到唔耐煩。唉，新年聲，你食。未死過。阿玩呢點啊？聽日一齊玩。點解你同我講？點解你話你好叻嘅？每人幾句啫。阿玩，安靜，安靜。係啊。等等，唔好死啊！嚇得我。唔係諗起邊啊？識咗我死好魚啫，第二集咁快要我死都唔俾面。掛機。真係工作時間差唔多啦，不過未升一級。最後一啦，平均呢條片都係5分鐘，即係1個字以內喎。即係之前我見過人玩咗30幾分鐘，勁，太勁。爭5kg咋？係唔計。快啲啊！嘢食一嚿，但係3kg啊！好嘢，最少要3分鐘。爭1kg Oh my god！ 1kg Yes！ 唔得，變咗藍色啊！就係冇死，你咁鬼賺錢啊你！咦？有冇開手啊？福建。點知？
啊，我明啦。嗯，我呢度，我明啦。怪得。咦？新場景。買咗未啊？好，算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。拜拜。